係做乜啫？你一世人唔會再見到佢第二次嘅咯。我其實成日聽就係最驚係搭小巴嗌落車。我讀大學嗰陣時咧，地鐵站咧離我學校係有啲小巴，你唔會知個站，或者佢冇個站牌喺度噶嘛，就係靠你去到邊㗎。係啦，但係無啦啦突然之間咧有條友可以嗌落嘅喎，但係唔知個咩站。呢啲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冇安全感嘅狀態咧，我會驚可能會唔會做錯咧。我最介意嘅就係人哋會唔會覺得我係一個好蠢嘅人啊？喂，阿妹呢度唔落得嘅喎，咁嘅人衰我啊，點落啊？咁嗰啲又我有聽過，甚至我諗係為數不少嘅人唔想嗌落車要小巴咯。Exactly， 或者搭到去總站我都有聽過。係啊，逃避，即係其實佢唔係要去總站嘅。係啊，咁咪就係咁唔使嗌啊嘛，習慣成自然嘅，就係你搭下咧，其實你又真係突然之間夠膽去做嗰件事，咁你夠膽做咗嗰件事咧，你之後其實係真係，其實佢會覺得冇乜嘢咯。咁啊試咗啦，試咗原來冇乜嘢，唔會死嘅，咁就繼續嗰件事。繼續乜啫？你一世人唔會再見到佢第二次。